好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林 Sir，咁又係鄭同學啦。咁今日咧就會教大家練下呢個膊頭上肢嘅力量。咁咧，大家第一個動作會點做咧？就係一樣坐喺度嘅。我哋呢個動作係咁，然後我哋左手拎住一個 sensory bottle 啦。咁今次就會多一個 sensory bottle 嘅，兩個 total 兩個感官瓶啦。咁左手我哋需要向內係啦，好似曲少少，OK，非常好。咁然後向上推，係啦，落翻嚟大約一個直角嘅位置，係啦，之後就推翻上去，係啦，推，係啦。咁 total 啦，我哋就會做12下，做3次，係啦。咁呢個就會其中一個動作啦。咁然後去到第二個動作，我哋就今次唔使張凳啦。係啦，唔使張凳。咁然後咧，一樣面向大家啦。咁，然後我哋呢個動作咧係叫做飛鳥啊。大家模擬好似一隻雀仔咁樣，好似雀仔有翼咁樣嘅。係啦，咁然後咧，鄭同學就需要打斜少少，係啦，去好似展翅咁樣去做。咁我哋咧唔需要去飛到好大嘅呢個翼，係啦，去到我哋膊頭呢個位置就足夠啦，唔需要去到水好高或者好係啦，非常好。咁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想像一下啦，就好似將我哋呢個水樽倒啲水落去咁，嚟多次倒啲水咁向下噶嘛，係啦，咁就可以 keep 到個動作嘅一致性啦，係啦，記得唔好飛高太多，咁咧個關節就會有影響噶啦，OK，係啦，低過我哋膊頭呢個位置嘅，OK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我哋會做一樣都係12次啦，每次做3組，係啦，咁就可以練到大家嘅手臂啦，同埋我哋嘅膊頭啦。